哦，佢可以玩咁耐喎。水滾6年咯。6年。咁你行下先，整好啲餐嘢先玩啦。啊！我有條蟲啊！攰啊！係啊。做一點。係啊，我而家咪 set 咗個鏡頭先咯。一樣啊，係嘛？呢樣一樣嘅。有兩種味。係咯。我哋冇。兩包先。嗯。咁咪女士錄咗先啦。冇乜唔同啊，都係黑蒜油咯，可能。兩包咯。啲麵應該要落呢個。哦，佢配料可以咩啫？落個碗係咪咯？係咯。係咪啊？麵照錄嘅啫。麵係一樣嘅。唔會係咁樣？都用緊下先。哇！嗱，我搣啊！嚟。哦，好啊，係咯。嚟啦，攞咗包味精出嚟先。嗱，開晒兩包啊！落2包同一個味道咪啱咯。喺呢個唔同味道嘅喎。嘿，落2包同一個味道。唔同味道係啲粉㗎嘛，你話？係咯，其實嗰啲味精擺落去。啲味粉喺呢邊啊，跟住喺呢邊。